小猫咪流浪在街角，不同模样像扭蛋般奇妙。四小怪入侵，要当家做主，打破平静生活，开始胡闹。雪白三色花，猫尾巴上年糕，粉色星星比头可爱到爆。强势物种是第一个报道，吃饱就睡，懒觉真逍遥。黑丝里拂晓，黑米气长高，白衬衫凶猛时尚又风骚。肌肉大个把都爱强势，吃完还要添展现骄傲。天使大匕首，互不害羞，猫中奶妈日夜都守候。大魔宝宝看守全宇宙，绝不让秩序被打破。小灰美男眼线画的丑，温顺帅哥从不爱争吵。神话魔法迷到万千少女，安静模样让人忘烦恼。咖啡里花壶纹身骚扰，顽皮爱捣蛋整天跑跳。爬山追逐永远不停歇，活力满满像充电宝。四小怪天天玩耍飞飞，大破东西就赶快踏牢。花园大逃跑，燃烧烧爷爷，四只开心猫快乐逍遥。大 B， 大 B， 大 B 摸摸摸，肥 B， 肥 BB。天氣凍，兩個冚實晒被喺度瞓覺，哎呀嘈醒咗佢哋添，係咪凍啊？冚被被，你家超，係咪瞓覺？話說咧，我哋咧就買咗呢一個貓糧啦，就喺呢一個惠康寧定百佳買嘅，喺百佳買嘅。呢個貓糧係極度不受歡迎嘅，從來冇貓食嘅，所以咧我就要加住一大堆嘅雞胸肉做 toppings 啦，係啦，然後咧壓一壓落去啦，等佢哋咧唔覺意啊舐咗啲貓糧啦，佢哋係完全唔食㗎，一啖都唔食㗎，但係咧壓咗落去之後咧，佢哋就唔覺意食咗啦，係啦，呢個咁難食嘅貓糧咧就要用呢咁嘅旁門左道咧去逼佢食，你睇下，比卡超為咗呢一啲雞胸肉碎咧蠢蠢欲動，好啦，食嘢啦！寶寶，快啲過嚟食，寶寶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可以呃到佢哋食嗰啲唔中意食嘅貓糧啦，唔多唔少都呃到啲嘅。大 B 唔知食唔食咧？係啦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咁咧就唔覺意呃到佢食咗下邊嗰啲糧啦。雖然佢哋都好醒，盡量都避得開隻鼻，因為真係好難食。比卡超係貓界嘅 foodie， 佢都唔覺意真係會食咗呢啲難食嘅貓糧，呢個方法幾好。比卡超，你而家好肥啊！你睇下你一節節嘅啲肉。比卡超，比卡超，肥貓。比卡超，喂，比卡超，哇，咁都飛到落嚟，犀利，犀利呀你！摸下先，我出去食飯啦，你哋自己喺度慢慢玩咯喎。比卡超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我唔理你哋啦，你自己去玩啦，拜拜，喵喵。
喵喵喵喵喵喵，你哋又匿埋去咗邊度？你哋匿埋咗你個竇度。喂，唔好亂食草。比卡超，哈咪咧？哈咪喺邊啊？哈咪咧？比卡超返屋企未？玩咗好耐咯喎。哎呀，好軟熟啊！軟熟嘅美味。返屋企未？你返屋企未？哎呦，肥美比卡超。哈咪咧？哈咪？哈咪？比卡超。哈咪9成日走咗入人哋屋企啦。哈咪？哎呀，翻出嚟啦！嘿嘿嘿嘿嘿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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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曳曳曳曳豬，又走去人哋個門口嗰度。喂，落雨啊，返屋企啦！哎呀，好曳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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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曳啊！比卡超，比卡超，危險啊！你睇下你，身手真係敏捷，身手敏捷啊，肥仔，肥妹，哎喲！比卡超而家好肥啊，係咪啊，肥妹？哇哇哇哇哇！哈咪，我諗咧。業主咧都驚咗佢哋喺度周圍屙屎，所以冚咗啲布喺度。因為佢哋成日喺度屙屎屙尿，散播呢個種子。比卡超又喺度亂食草。比卡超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哇！喵喵！哇哇哇哇哇！比卡超幾時變到咁曳？哈咪，哈咪，哈咪，唔好真係玩啊！呢度好鬼多水氹啊！哎呀，我都踩咗一腳。哎，我唔影你哋啦，我成腳污糟晒啦！啊！我返去先啦，拜拜。走開啦！你企喺度同我做嘢，試下遲到咗啦，傻咗啦，手柄都掠咗落嚟。咁咪做乜掃嘢佢啫？俾佢開啊嘛！都唔跳嘅。比卡超，廁所踩到貓砂嘅時候嚟，準備開門。哈咪，哈咪，哈咪，想出街。都唔跳嘅，我對你心話。
小蝦咪出動，開門。喵喵喵，識開門㗎小喵，係咪？你係咪識開門啊？喵喵，咦，擺袋垃圾喺度阻住我視線，你都唔開嘅。我而家就出街，睇下兩隻喵會唔會跟住我先。弊啦，佢兩個跟住我走出嚟玩啊！死咯！呢度係禁地，唔可以走出嚟玩啊！你兩個喵喵，喂，翻去咯，係咪？皮卡丘，皮卡丘，快啲翻嚟！有人啊！喂！喵喵，快啲翻嚟！奔跑，哈咪，快啲翻嚟咯！哈咪，快啲翻入去咯！Go go go！ 喂呀，我個貓屎喐唔到啦，你係要挨落嚟。哎呀，皮卡丘，哎呀，係要阻住我做嘢。好啦，我擺呢度，又要仆喺呢度，我擺喺呢度。阻住我，阻住晒。我個手擺邊度？你個頭仔要擺邊度？咁我仲使做嘢嘅？皮卡丘，你睇下啲手手腳腳而家幾肥，圓潤貴妃咁啊！媽，喂，呢隻皮卡丘啊！我啱啱喺出邊花園嗰度收翻啲衫翻入嚟，擺喺張台度。佢即刻當床咁瞓。喂，皮卡丘，呢啲嘢你唔瞓得㗎，又搞污糟晒啦啲毛巾。嚇！皮卡丘，越嚟越肥啊！睇下佢冇晒腰冇晒頸啦，已經係咪啊？小公主，皮卡丘，哎呀，好可愛呀，皮卡丘。唉，見你瞓得咁舒服，又唔想捉佢起身。喲，喵，要咁樣嚟黐住我咩？喵，世界上最黐我嘅貓就係皮卡丘啦，係咪啊？喵，皮卡丘，哎喲，又嚟啦！喵，好可愛呀，皮卡丘。好啦，寶寶呷醋啦，寶寶呷醋啦。好，我擺手喺度先。寶寶，哎呀，皮卡丘又呷醋啦。哎呀，打交啦，兩個後宮妃嬪打交，兩個爭寵。喵，如意，寶寶，皮卡丘，好啦，你哋唔好爭寵啦，乖啦。皮卡丘而家好想揾翻佢，但係我已經放咗佢上呢棵植物嘅上邊啦。咁啊，就避開寶寶同埋皮卡丘嘅一劫啦。好啦，再見啦。我影下佢。
呢隻應該係蟬啩，我唔識啊。我唔怕蟲，拜拜。後面背脊咧有一笪甩毛，唔知係咪成日走出去污糟邋遢嘅地方捉老鼠，搞到咧甩毛個背脊。唉，幫佢搽完藥膏，帶住個伊麗莎白圈先，扮下菊花，幾可愛菊花貓。後面咧一戴咗呢個嘢之後咧，就冇晒活動能力啦，係咪啊？係咪？喵！哎呀，好可愛啊！係咪？話說我買咗好多成立康嘅衫翻嚟啦，YSL 嘅衫。我頂啊！我一沓擺咗喺張台度，比卡超又仆咗喺我啲衫上邊啦。喂，比卡超！又當床咁瞓，我啲 YSL T 恤啊，走開啊，幾靚 YSL， 但唔知點解咧，成立康咧變咗 sick lift 咁樣咯，應該係 YSL 噶嘛，有乜理由係 SL 冇咗個 Y 字嘅，過分。比卡超彈開，完全唔彈開，仲要仆得好舒服添。你啊真係貴婦命啊，喺啲 YSL 嘅衫上面嗰度瞓覺。哎呀，好嘆啊你，好可愛啊！唔忍心趕你走，俾你瞓一陣。後面咧又想走出街，啱啱咧自己開門，係咪自己開門啊你？幾勁啊！跳上去個門柄嗰度開門。唉，不如俾我捉翻入嚟，佢陣間又跳過噶啦。比卡超，比卡超好乖，比卡超好肥。比卡超好可愛，摸摸摸，哎喲好得意喲！哈咪，哎喲比卡超，比卡超，哈咪，哈咪好唔開心冇得出街玩。哈咪係不回家的女孩，不回家的男孩。我哋望住佢唔開嘅，我哋要偷拍佢先開。哎呀！哎喲，今日大 B 同黑 B 一齊上床瞓攬攬。比卡超自己一個嘅，點解？肯定你成日搞人啦，成日喐手喐腳。比寶寶，寶寶，你都碌埋入去一齊瞓。貓貓基地，好多貓貓。喵。比卡超，你又捉咗啲咩翻嚟？次次有戰利品咧，就係擺喺屋企門口呢一個位噶啦。上次係一條蛇，今次係巨型嘅竹節蟲，係咪竹節蟲？喂，唔好搞，定係蟬嚟，好似蟬嚟嘅喎。哎喲，唔好殺啊！寶寶，唔係，比卡超走開，放翻佢出去。比卡超，成日殺生嘅你喺度，走開，走開，走開。喂！哎呀 ，no！ 走啊，比卡超，走啊，放去，好，等我停機捉走佢先，掂唔掂得嘅咧？喂，我拖鞋掃走佢先，點樣可以滴走佢咧？喂，走啊！喂。嗱，而家比卡超咧喺度望下，要走咗上去。喂，比卡超唔俾 ，no， 不得殺生 ，no， 掃你，快出去啦！喂，點啊？喂，哎呀，唔拍住，啱啦，佢走咗上去，成抽嘢拎走。喂，比卡超，咪搞陣，都唔知放佢喺邊度，放邊度去揾唔到，有難度。
放喺棵樹上邊。喂，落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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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落去啊！比卡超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你喺度等我啊？喂，比卡超，喂，比卡超好污糟啊！快啲返嚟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喵喵，喵喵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喂，返屋企啦！返屋企啦！哇，唔好走落坑渠啊！比卡超，哇吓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返出嚟，喵，喵，比卡超，比卡超，哎呀，捉你返上嚟，返上嚟，返屋企，哎，又走落坑渠玩，比卡超，好彩條坑渠乾嘅啫。比卡超返屋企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比卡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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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點解仲有隻黑咪喺度㗎？點解連黑咪都喺度㗎？哎呀，哎呀，原來你兩個走晒入坑渠度玩。死嘢啊！快啲返屋企啦！去，一支箭，返去咯！原來成日揾你哋唔到就係落咗坑渠。去，比卡超 ，no， 兩個死嘢啊！快啲返去啊！喂，比卡超，入咗去，唔理你哋。比卡超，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 CLS 我啊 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